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一個喺屋企咧都好簡單可以做到嘅 home remedy，就係一個 cough syrup。咁萬一如果喺屋企突然間咳啦，或者小朋友咳啊唔舒服嘅喉嚨痛啦，加上而家其實疫情都仲係好嚴峻啦，咁隨時會唔知會唔會確診啦，或者普通嘅傷風咳咧，呢個都會好幫到手。咁首先大家要知道咧，咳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係身體咧係一個自動幫緊我哋嘅反應咧，就係將入邊嘅一啲嘅痰啊，加埋一啲可能你感染到嘅細菌或者係一啲嘅病毒咧，將佢咳咗出嚟，即係好似咧平時食逐親嘅時候咧，逐親一粒飯咁樣，你咳咗佢出嚟咧，你就會冇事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咳本身係我哋身體一個正常嘅反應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應該去撳住佢，但係咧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嘢去舒緩，去幫助咧呢啲痰啊、呢啲排泄物咧帶出嚟咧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改善到我哋個問題噶啦。咁呢個咧就其實洋葱咧係對個肺係好好嘅，對肺啊氣管呢啲咧係好大幫助。咁再加埋蜜糖啦，咁就係一個最簡單嘅一個 cough syrup 啦。咁點樣去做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清潔咗個洋葱啦，咁加埋啦呢度就攞一個樽咧係消毒咗嘅，咁我用一啲熱水煲滾過去，咁然之後咧我就切開個洋葱，咁呢度咧我大概做1星期到10日嘅份量咯，即係唔需要做得太多，咁所以用半個就夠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切粒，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咧一層一層咁樣擺落個樽度，就加蜜糖。咁咧呢個咧大人小朋友都可以飲㗎。咁就一日飲1斤，飲3-4次。咁你見到一層洋葱、一層蜜糖咁樣咧，冚住佢咧就 OK 㗎啦。咁你跟住咧就擺一晚咯，20零個鐘頭度咧，你就會慢慢見到佢個變化㗎啦。開始咧佢就會變咗成樽嘅 syrup 咁樣。係啦，就會變咗液體。洋葱嘅水分同埋佢嘅有效成分咧，都會慢慢滲出嚟啦。咁隔咗1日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洋葱咧就剝咗出嚟咧，咁就會襟擺啲啦。咁其實咧好好味嘅都，所以咧小朋友咧都會好中意飲。咁天氣開始暖翻啦，咁所以咧就而家都仲 OK 嘅，但係如果再熱啲咧，就擺喺雪櫃咧就會襟擺啲。咁大概咧都擺到10零日嘅，係啦。咁你每一日咧就食飲3-4斤咁樣啦，含住喺嗰個喉嚨度咧，都會覺得好舒緩嘅，係啦。咁就可以係去幫助到如果有任何嘅呼吸道嘅問題，咁大家都可以試下。